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嘅 channel，我哋係香港中文大學統計系。咁我哋之前咧就喺微積分嘅單元入面咧，就同大家咧講咗定積分咧係可以幫我哋咧計算一啲柱體或者錐體嘅體積嘅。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延伸呢一個概念，去介紹咧更加多唔同嘅方法咧，可以咧對特定嘅立體咧去計算體積嘅。咁我哋今日會介紹嘅咧就係針對呢個旋轉體。Solid of Revolution 嘅 Disk Method 旋轉法嘅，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啦。咁我哋今日嘅流程呢，就先會有一個簡介，然之後呢就講一講乜嘢係 Solid of Revolution 旋轉體，然之後呢就會介紹兩種嘅方法，第一種呢就係 Disk Method 旋轉法，而下面嗰種呢就係由旋轉法延伸出嚟嘅 Washer Method 電圈法嘅。咁我哋咧而家就可以落去個簡介啦。咁啊，頭先都講咗啦，我哋咧之前咧就學過咧一個柱體或者錐體嘅體積咧，係可以透過咧加晒佢哋嘅截面 cross section 咧，就可以計到嘅體積出嚟嘅。咁我哋今日咧就會針對嘅呢一種嘅旋轉體 solid of revolution 咧，就係一個係透過旋轉一個或者兩個嘅曲線 curve 咧，係而嚟整成嘅一個立體嚟嘅。咁我哋頭先係講咗會有兩種方法啦。咁啊，我哋今日咧就會講翻咧係點樣嚟同埋點樣計啦。好，咁我哋就去下一部分啦。咁我哋頭先咧都講咗咧旋轉體咧，其實就係透過旋轉咧而整咗一個立體出嚟嘅。咁其實係點樣呢？即係我哋首先咧，其實就要有一條曲線或者當然直線都得嘅。咁啊，你中間咧就要用翻我哋喺中學學過嘅旋轉軸，係啦，我哋就會有一條旋轉軸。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係將呢一條曲線或者直線啦，就會將佢旋轉。咁大家就要俾一個由二維空間去到三維空間嘅想像咯。由呢度咁樣旋轉嘅話，我哋咧其實就會咧得出咧呢一個嘅立體嘅。咁因為呢個我已經限咗咧，譬如係長度係3嘅，咁所以將呢一個長方形咧旋轉之後咧，就會得出咧呢一個係半徑係3嘅圓柱體啦。咁所以我哋咧呢一款咧就係咧一個正嘅圓柱體啦。咁啊呢度咧，所以呢個 axis of revolution 咧就係我哋個旋轉軸啦。好，咁所以咧，其實咧呢個玩法咧就唔淨止係淨係可以針對圓柱體嘅喎，其實球體都可以嘅。即係譬如我哋呢一個係有一個半圓嘅方程啦，咁啊呢個都係大家熟悉嘅方程啦。我哋如果將佢咧對住呢一個 x 軸去做一次旋轉嘅話咧，我哋咧就可以得出咧一個哇，原來就係一個好靚嘅球體啦。原來係由一個半圓形對住個 x 軸旋轉咧，就得出一個球體啦。好，咁啊，去到下一部分。咁所以咧，我哋透過頭先嘅例子咧，就知道咧係，譬如我哋而家係想咧揾咧一個曲線，一個 curve， 佢咧就係有一個左邊咧有一個限界，右邊都有一個嘅。咁我哋咧就已經係最緊要，因為你如果係要計一個特定嘅體積嘅話，你係應該一個係有限嘅數字噶嘛，所以我哋一定要有個限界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係透過頭先嘅概念咧，將佢對住個 x 軸去做一次旋轉，就會由呢一個嘅平面圖形咧變成呢一個立體嘅圖形啦。咁然之後我哋下一部分咧就係因為我哋想計個體積啊嘛，而我哋咧喺上一堂咧就學咗咧可以咧將佢切翻咧做唔同嘅截面 cross section。咁我哋咧就譬如咁樣啦，將佢切，我哋就可以得出咧，原來呢度有一塊有好多唔同大小嘅圓形。咁我哋咧所以就係咧會將佢咧切片變成唔同嘅 disk， 唔同嘅線片。咁咧就會係大家咧都會係圓形嘅。咁啊全部咧你都會發現咧佢係對住個 x 軸咧就係垂直嘅，對住 x 軸係垂直嘅，然之後咧
所有嘅呢一啲截面咧都係同大家都係平衡嘅，係啦。咁呢一個我哋上堂都教咗㗎啦。咁就係咧呢個咧，我哋就會發現咧，佢因為全部都係圓形㗎嘛，而個半徑咧其實就係咧會因應翻咧係當初嘅呢一個 curve 呢一個曲線嘅自己嗰條方程 equation 咧，就可以咧得出咧佢個半徑係幾多嘅。而我哋呢一個嘅係 delta x 咧，就係我哋咧學咗黎曼和定積分咁耐以嚟咧，我哋就係假定咗咧佢係一個統一嘅厚度嘅。咁所以咧就會係設立咗咧就係呢個 delta x 啊。咁我哋就可以將佢咧切成好多好多個呢啲嘅圓形件，就可以再將佢加翻埋一齊咧，咁咪可以揾到佢個體積咯。咁所以我哋咧啱啱都講到呢樣啦，就係咧將佢切，就會有好多個呢啲互相平衡嘅截面。咁啊，同埋我哋嗰個半徑咧就解釋咗咧，就係原來係根據翻咧嗰個原本嘅函數，咁就可以得出個半徑嘅啦。咁所以咧，我哋咧要將佢咧呢一堆嘅小型圓柱體咧，要計晒佢哋嘅總和個體積嘅總和嘅話咧，就會係用呢一條公式啦。所以呢個咧就係圓周率派啦，呢個就係個半徑啊個二次方，再乘以翻咧呢一個小型圓柱體嘅高度咧，就係我哋統一咗嘅厚度 delta x 啦。咁跟住咧，我哋又係會用翻黎曼和去到定積分嘅方法咯。咁我哋咧就會將咧呢一個厚度咧慢慢推近係去到0嘅話咧，咁我哋咧就會由一個係離散嘅係加埋一齊嘅呢個和啦，就會變成咧一個連續嘅一個定積分啦。所以我哋咧就會由呢一條嘅黎曼和表達式咧，就轉到去呢個定積分嗰度啦。咁我哋咧，所以咧呢一個方法咧就係通稱為咧 disk method， 就係咧呢個旋轉法啦。好，咁我哋講咗咁耐咧，就係時候咧要同大家咧正式咧咁講翻咧呢一個旋轉法 disk method 咧係點樣去用數學去表達嘅。咁所以我哋呢度咧其實就係頭先都俾個圖大家啦。最緊要就係你先有呢一個曲線嘅嗰個函數，然之後咧就會係透過每一個嘅 y 值咧，其實就係我哋想揾嘅嗰一啲係截面嗰個圓柱體嘅半徑嚟嘅。咁最尾咧，我哋呢度做咗旋轉之後咧，就會有一大堆唔同嘅圓柱體截面呢啲線片咧，就加翻埋一齊啦。咁所以咧，我哋呢度就係我哋呢個係 non-negative 啦，即係非負啦。咁啊，記得係連續噶啦。咁就頭先咧已經係講咗咧點解會係呢一條式去加翻啦。咁所以其實咧就係識睇翻咧就係 xi 咧就係講緊咧你嗰一個嘅線片咧就係喺呢個位上面。咁譬如我呢個咧就係咁樣對應翻呢一橛咧就係呢一個啦。咁跟住咧就係呢一個咧個函數嘅值咧就係個半徑 radius 啊。咁最後咧個 delta x 咧就係我哋切開咗嘅呢一堆線片嘅嗰個厚度咯。咁所以同樣道理咧，我哋除咗可以咧係對住個 x 軸咧去轉嘅時候咧，其實都可以對住個 y 軸去轉嘅。咁即係咧頭先係咁樣對住個 x 軸咧，成條嘅曲線咧係咁樣轉噶嘛。咁我哋其實咧都可以調翻轉咧，係對住個 y 軸，然之後咧再咁樣係打直轉嘅。咁所以咧今次我哋雖然咧就冇俾到個立體圖大家啦，但係咧其實呢一個嘅曲線咧旋轉完之後咧，咪會剩低翻咧呢度有好多唔同嘅呢個半徑唔同嘅一啲線片咯。咁所以同樣道理啦，就係都係啦。個 y 咧今次咧，因為我哋係打直嘅嗰條 y 軸，咁所以咧呢個 yi 咧其實就係講緊咧，譬如呢個位咧就係對應翻佢個位置。咁啊呢一個就會係攞翻佢個厚度咧，就係個 delta y 啦。咁最後 gy 咧，大家留意翻今次咧就係咧係呢個打橫嘅距離，亦即係我哋想知道嘅半徑。咁所以咧就會係 gy 啦。好啦，咁我哋講咗咁耐咧，係時候咧俾一啲真正嘅例子大家去計一計啦。咁今次呢度咧我就揀咗一個咧，大家可能係由一開始咧喺中三學嘅時候咧就覺得好奇怪，究竟點解我哋會有呢一個係錐體咧嗰個體積咧就會係
我哋認知嘅呢一條啦，派乘以半徑嘅二次方再乘以翻高，最後除以翻3嘅。咁其實咧，我哋就可以透過我哋啱啱學咗嘅旋轉法 disk method 咧，就計翻出嚟啦。我哋咧就先咧係畫咗一條嘅斜線喺度。咁透過呢個斜線咧，我哋呢度咧就係定義咗咧係因為呢一個問題咧，我哋係就有個高噶嘛。咁個高咧就係 h 咯。咁啊個半徑就係個底嘅半徑就係個 r 啦。咁所以咧，我哋咧透過翻咧揾呢兩個點咧，就可以揾翻條直線嘅方程出嚟，就會係呢條啦。咁我哋咧就會係用 x 作為 subject 作為主項嘅。咁所以咧，我哋只要有咗呢一個函數之後咧，就可以用翻我哋啱啱學咗嘅旋轉法咧，去做翻一次定積分嘅。咁留意翻啦，係啦，個派，然之後就係個半徑嘅二次方，再乘以翻咧每一個切片嘅厚度啦，就係個 dy 啦。咁啊呢度咧，大家只要留意翻邊啲係常數，邊啲係變數咧，就唔會計錯數噶啦。咁經過一輪計算之後咧，我就會得出咧我哋當初學到嘅呢個圓錐體嘅體積公式啦。咁啊好啦，我哋呢度再俾一個係複雜少少嘅例子俾大家嚇。咁我哋咧，譬如呢度咧，就今次係有一條拋物線嘅。咁大家唔識呢一條嘅公式係唔緊要嘅，因為題目有俾我哋噶嘛。咁啊，重點咧就係我個高度咧，原來咧就係透過咧呢一條嘅函數咧去定義到出嚟嘅。咁我哋原來呢一個嘅係欖核咁嘅立體咧，都係透過咧將呢一條嘅曲線咧去對住個 x 軸咧做一次旋轉去計出嚟嘅。咁所以我哋咧就同樣道理咧可以應用翻呢條公式啦，就會係派乘以翻半徑嘅二次方，再乘以翻個厚度 dx， 咁咧就會係個限界咧就會係由0去到 a， 咁就有翻呢個啦。咁去到呢度咧，大家咧都係純粹咧係要小心留意翻咧邊啲係常數，邊啲係變數咧，小心處理個定積分咧，就可以計到最終答案就係呢一個啦。好，咁啊，我哋咧就喺最後嘅部分咧，就會介紹咧呢一個 disk method 旋轉法嘅一個變化版嘅，咁啊就會係一個 washer method 箭圈法嘅。咁啊，啱啱講咗係點樣延伸咧？咁頭先咧，我哋講嗰啲咧，全部咧都係一啲實心嘅立體嚟嘅，但係其實咧，我哋可以透過咧係將咧呢兩個係唔同嘅函數嘅曲線，即係個 curve 啦。你透過咧將佢哋相減完之後咧嘅中間嘅呢一個差咧，再做旋轉咧，咁我哋咧，你可以想像一下咯。我而家呢度個滑鼠轉緊嘅呢一個部分咧，就應該轉完之後咧，應該係空心噶嘛。咁然之後咧，呢度呢一個範圍咧轉完之後咧，就會係實心嘅。咁所以咧就會咁樣轉完之後咧，就會係有一個係空心嘅立體嘅，而呢一個咧就會係佢個截面啦。即係我哋喺呢度咪係有呢個高嘅，但係呢度係空心嘅。咁我哋咪呢度有個長方形咁樣轉完之後咧，咪會有一個係中間穿咗窿嘅小型圓柱體咯。咁其實咧呢一個咧，我哋就會叫佢作為咧一個 washer 箭圈啦。咁我哋咧就透過翻呢一個方法，我哋會發現咧，原來計佢個體積咧就唔係好難嘅，因為咧我哋只係單純咧需要將咧係處理翻咧呢一個嘅箭圈佢自己嗰個嘅底面積咧，咪應該就係 f(x) 嘅二次方，咁即係個跟住再減翻咧個 g(x) 嘅二次方，即係減咗入面個圈咧，再大家乘以翻派咧，咪就係呢一個空心圓形嘅面積咯，再乘以翻咧佢嗰個厚度都係個 delta x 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將呢條公式咧就成立到啦，就係個派乘以大家嘅半徑平方個差，咁最尾咧再乘以翻個厚度，再做一次由黎曼和變成定積分咧，就可以計到咧呢一款嘅空心立體嘅體積啦。咁所以咧，同樣道理咧，頭先我哋都學咗咧，除咗可以對住 x 軸去做旋轉之外咧，都可以對住個 y 軸做旋轉噶嘛。咁所以我哋咧
呢度咧就同樣道理啦，係最緊要係理解到咧嗰兩個半徑大家個差係幾多，然之後咧就記得將佢哋咧係做咗二次方之後咧，先至互相減咧，就可以知道我哋要每計一個呢啲嘅箭圈咧，佢嗰個面積咧係幾多，咁啊乘翻個派啦，然之後再最尾咧就乘翻個厚度，就係個 delta y 啦，然之後就再將佢咧轉換成咧係呢個定積分咧，就可以計到咧呢一款嘅空心立體嘅體積啦。好，咁我哋呢度再俾個例子大家啦。譬如呢度咧，我就係呢度有一條拋物線嘅，然之後咧再有一個係平方根函數嘅，咁就會有兩條嘅公式啦。咁一個係 x 二次，一個係 x 嘅平方根。咁我哋就會發現，其實呢個大家應該係清楚咧，知道咧呢兩個函數咧係互相對稱嘅，對住個 y 等於 x 嘅直線對稱嘅。咁我哋今次咧就會嘗試咧將呢一個大家相交嘅部分咧對住個 x 軸做旋轉。咁所以我哋咧就呢度有個圖俾大家睇啦。咁就會係出面咧，固然之會係有呢一個嘅立體啦，而入面咧就留意翻咧都會係有個空心嘅情況出現嘅，係啦。咁所以我哋咧就可以咧將呢一個體積咧就透過我哋啱啱學咗嘅 Washer Method 箭圈法咧就計翻一次咧就可以咧計到個體積啦。咁呢個咧都相當之靚啊，就係3/10個圓周率派。好啦，咁最後咧就喺落堂前咧俾到一個複雜少少嘅例子俾大家啦。就係譬如咧，我哋咧今次咧係有兩條唔同嘅一條曲線一條直線，但係今次我哋咧就唔係對住個 y 軸或者 x 軸去做旋轉嘅喎，我哋係揀咗咧一條橫線 y 等於4嘅。咁我哋咧就其實喺今次呢個例子要學習嘅係咩咧？就係咧我哋咧可以咧，只要係佢哋係直線或者橫線咧，都可以用翻咧我哋學咗嘅旋轉法 disk method 同埋箭圈法 washer method 去計嘅。個重點就在於咧，我哋要聰明地咧計到我哋想要嘅嗰個箭圈嘅嗰個半徑係幾多。咁我哋咧就可以先咧做呢類題目咧，就會先係做一個咧係簡易嘅描繪出嚟啦。咁我哋就知道，我如果將呢嚿嘢對住呢一條嘅橫線做一次旋轉嘅話咧，係應該會出到呢一個咁樣嘅好多個箭圈嘅。咁而當中最緊要嘅部分就係理解翻咧，究竟我哋每一個出面嘅嗰個半徑係幾多咧？原來咧就發現，因為我哋係喺 y 等於4嘅上面，而下面啲線咧就係喺佢下面嘅。譬如我想計翻咧係呢一個嘅半徑嘅話咧，就原來應該係要計翻係4減翻藍色曲線，佢咧就係呢一個 x 二次減 2x， 咁所以呢一個咧就會係出面嘅嗰個半徑，而入面嘅半徑因為呢條係一條斜線係y 等於 x 嘅，咁所以呢一個咧就會係我哋入面空心嘅嗰個半徑咧就會係4減翻 x， 就係呢一個部分啦，咁所以咧就最重要咧就係分清楚咧係嗰個半徑咧究竟係點樣去成立嘅。咁我哋咧就搞掂咗呢兩個半徑嘅公式之後咧，就可以代翻入去咧，又再計一次咧 Washer Method 箭圈法咧，就計到定積分咧，就計到個最終答案就係呢一個啦。咁啊，我哋今日咧就同大家講咗咧，去乜嘢係旋轉立體啦，同埋可以計算咧佢哋嘅體積嘅方法，亦即係呢個旋轉法 disk method 同埋呢個 Washer Method 箭圈法。咁我哋下堂咧仲會再講多一個方法咧，可以去計算呢一啲旋轉立體嘅體積嘅，都係透過定積分延伸出嚟嘅。咁啊，今日就我哋嘅課堂就到此為止啦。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嘅，歡迎問我哋同埋留言。咁我哋咧就下次再見啦，拜拜。